我哋上次就拍咗 Minecraft 嘅生存系列第一集，我哋今日就會拍第二集嘅。開始啦！開始啦，咁就搞掂。喂，喺你哇，好叻！第二條片嗰時呢，我就探索咗一啲地方嘅，應該係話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可能就匿咗啦呢個。我睇下係咪探索咗啲地方。有冇木條啊？有冇木條啊？木條。喂，點解咩做唔到啊？而家都話唔夠數落。得嘅喎，我之前覺得。我而家兩嚿鐵，我兩嚿鐵就一定 magic 到嘅。我知道。因為我之前試過。唔係要用咗嗰啲鐵喎。屌你！唔可以講粗口㗎。係啊。對唔住咗。點解我一講粗口？哈利路亞！仲有呢？知唔知咧？一嚿煤可以，或者木炭或者煤咧，可以用9嚿嘢㗎。我知啊，木炭係應該係最耐㗎。熔岩咪最耐啊！熔岩。係啊。攞啦，喂，攞啦！哎呀，冇 magic 啦，咁失禮，咁多觀眾面前 magic。我 magic 完吸翻呢點咪得咯？使乜咳啫？有 magic 唔到，玩呀！點解唔得㗎？點解啊？點解成日 magic 唔到嘅？鐵嗰啲都2嚿都唔 magic 到嘅。magic 到㗎，我之前都 magic 到，點會冇啊 magic 唔到呢？收復咗呢個 bug 我上次都係玩呢個，唔係喎，好似10點幾先可以 magic 㗎嚇。我要 magic 你，哎呀，又唔得，算啦唔咩，唔 magic 啊，擺翻2嚿鐵落去，好麻煩。俾翻2嚿鐵落去咁就。你自己攞啦。我俾你整個鐵稿先啦。鐵稿啊？係啊。木條咧？木條。又要整個木條先，唔使啦，唔好擺翻落去，唔使啦，唔好擺啊！我啱整。鐵稿有啦，搞掂。跟我行。石稿、木稿得行啦。Follow me 啦，咁就。好。咪好啦，呢度。行啦，我跟住。呢度好危險啊！跟我小心翼翼。之後呢邊唔係，唔好行。哦，嚇死啊！行左定係右啊？是但啦。右啦，左邊有。右啦，左邊有粒，哇，右邊都有。哇，蜘蛛啊，唔係蝙蝠，我聽到蝙蝠聲。跟我行，繼續跟我行。我聽到蝙蝠聲，但準備好未？準備好啦。你咁蠢嘅跳落啲水度啊嘛！雖然都咁喎。呢度過上去啊！我跟你行嘅，你唔好整到我有危險啊！小心睇住地下。喂，有2嚿鐵。隨時啊嘛！呢度用石膏刮啦你，用鐵膏好嘥嘢。繼續行啊！我哋資源唔係好多。哇，黃金啊！哇，好多啊！刮咗佢啊！你刮啦。你又負責解除危險，我就負責掘嘢同埋帶路，好冇？我係啊，跳落去呢度。你帶路跟我呢邊。你去啊，原來落嚟啊！落緊啊！我唔想減命啊！呢度冇得唔減過。小心嗰度有個窿啊！我落去先。落啊！嗱，我而家都冇減到啊！行啦。屌你啊！哇！呢度有啲難度啊！哇！又冇減到。落嚟。行啦。落埋去。呢下應該減啦。減咗半條命。落埋去啊！跟我嚟。去邊先得㗎？哇！嗰度勁多熔岩喎。行啦，
尋找鑽石的故事。死！哇！先木條，我拎咗啊！行啦，呢度要特別小心啊！任務得啦，知唔知係乜嘢？揾鑽石啊！我知啦。你總之帶定個桶啦，用啲水藍色佢先。呢度要非常小心啊！唔好行呢邊啦，咁行邊邊啊？係鋪嘢先行啊嘛。係喎，嗰度冇鑽石啦，眼望過去走咯。我嗰邊走，我喺呢個位先望到。喂，呢邊都有熔岩啦，呢邊仲大機會有鑽石喎。我啱咪講咗俾你聽啦，係你聽唔到。問題點樣落去啊？哇！好驚啊！呢邊落去先。哇！黐線！冇鑽石嘅都。我見到有鐵咯。你玩我啊？我冇話有鑽石，係你自己話有㗎。繼續行啊，過去啊！喂，黐線，邊個？你筆咗。喂，唔好啊，唔好行啊，我鋪緊嘢啊！繼續行，我係有鐵啊！喂，要唔要紅梅啊？咩紅梅啊？唔係紅石。唔要啊！哇！黐線勁多，仲有呢度好大機會有鑽石喎咁，不過唔好揾啦，鑽石一眼望佢就有㗎啦。一眼望呢邊繼續行。喂，行啦，喂，行呢邊啊？係啊。呢邊都係用眼嚟嘅啫嘛。呢邊啦。行啦！我整啲火把先。火把再唔夠用啦。我哋隔耐啲先擺一支咪得咯。我係應該係係嗰啲木條唔夠用啊。喂，唔知攞咗啲嚿木先。自己落翻啦，喺你後面。我哋都冇，我哋點整呢？哇！呢度仲多煤啦，笑咩？哇！呢度勁多鐵，哇！好多鐵啊！呢度，喂，好多鐵，掘唔掘？我嚟掘啦。係啊，你掘你。哇！黐線，嗱呢啲咪鐵咯，上面仲有啊，呢度又有。你睇下啲火把。係咩啊？係咪啊？天花板。你睇下佢擺個方向先啦。嚇，冇望咯。咪呢個啦。會啊，攞啲煤先。喂，你唔揾鐵？流利。喂，呢度有鐵喎，仲唔掘？要走進，要飛，創新是幾秒遊戲。喂，黃金，輪回未至死，誰人及我喜愛 Minecraft， 連傻仔都覺無味，有隻嘢喺度跳你天你。又講錯。哎呀，大 J 佢哋都講啦，係嘛？小波子都講啦，喐你啊，係嘛？喐啫，唔係喐你。跟落嚟 ，follow me。喂，有鐵啊！ Follow me，move out。有鐵啊！有鐵啊，懟冧佢。有鐵就對啦，唔係冇鐵。小波子，你知唔知之前講咩啊？咩？斬佢仆街冚家產啊！喂，仲有。又講你冇。小波子話斬佢仆街冚家產啊！但係你唔係波子。你都唔係波子。我冇講啊！小波子唔小波子。喂，而家拍咗9分鐘幾？你掉翻嚿鐵俾我好喎。係喎，我都見唔到自己攞咗嘢。得啦，向後啊！下掉。哇！嚇死我！創新是幾秒遊戲。喂，呢度冇㗎。仍回味至死，誰人及
我喜歡 Minecraft，連 Minecraft 都不拜拜。有隻豬，快啲！哇！黐線嗰啲手落去啊！搞鬼吧，黐鼻！冷去啊！哇！冇事！哇！砸死我啊！都話冷去㗎啦。自己玩嘢。哇！我轉手！邊度？轉手！後面上嚟啦！我太緊張啦。轉手黐線！呢個位啊！我黐線轉手啊！咁快有？好暈神啊！你真係。次次人哋睇唔到嘅嘢，我都會睇到啊！我要過去對面。行到咩？我哋唔知先。喂！我哋不如我哋拍下啲生活片啦。喂，嗰邊勁多黃金喎！邊啊？大家都知啊。如果我唔知佢點樣見嘅，要過去咧。我哋拍啲生活片啦，好唔好？好啦，咁呢集就到此為止啦，好唔好啊？嚇！咁快？都幾耐啊？可以玩到4分鐘嘅，3分鐘到啊！咁我哋就到此為止，拜拜。係咁先啦，拜拜。